風起啊，開始天氣涼涼地啦，諗緊食乜好。咁去到街市行咗一輪，諗下，不如今日整個枝竹火腩魚頭煲。整完個煲之後，個煲底就順便可以愛埋嚟打邊爐。咁啊，所以又另外買一啲牛肉啊，買少少海鮮啊，咁有啲菜啊，咁就愛嚟淥。咁我想講翻就係即係其實我唔係專業廚師嚟嘅，同埋我煮嘢就盡量都唔係好想即係跟足出邊酒樓咁做，反而要食佢嗰種味道，咪出酒樓食咯。因為屋企就有時就係要就下屋企啲材料啊，就下屋企嘅嘢，因為你冇可能酒樓咁，譬如酒樓佢可能會有好多材料係準備晒喺度，咁佢每日攞少少冇所謂咁，即係我哋好難話每樣都少少咁買好多嘢，樣都用少少，咁擺晒喺雪櫃都唔夠位擺啦。咁好多時就要諗即係點樣去整屋企嘅方式咯。咁我而家我做嘅就完全係屋企嘅方式嚟嘅。咁啊，如果你用酒樓佢同我比較咁我不如你揾啲專業廚師睇啦，我就做唔到嗰種做法咯，亦都唔係咁叻嘅啫。不過我整嘅就係屋企玩法，咁啊屋企我覺得做到嘅，咁我做到你都做到咯，唔難嘅。齋魚頭就太少嘢食啦，冇乜肉食，我順便買埋個少少嘅魚膠位啊。喺街市基本上我幫你做咗打輪啲嘢啦，咁翻嚟就要洗一洗佢啦，呢啲抹乾佢。咁跟住要做嘅咧就醃一醃佢先咯，呢啲全部洗過晒噶啦。醃嘅就好簡單啦，撒啲鹽咧最主要，揾啲鹽，跟住就落啲胡椒，我就較嚟中意用黑胡椒，咁冇所謂，你中意用白胡椒又得，紅胡椒又得。咁啊啲魚就醃住下佢先，咁啊擺埋一邊。咁除咗魚頭之外，就講講其他配料啦。街市買咗嚿燒肉啦，咁啊唔好買太肥啦，因為唔係好健康。講真都炸啲魚頭嘅，算蛋啦。中意食肥就買嚿肥啲嘅啦，但係肥啲貴啲嘅通常都。咁另外有啲枝竹，咁啲枝竹咧就蒸咗佢先可以剪開決嘅，因為如果唔蒸佢成條尾一搣就碎晒。咁所以蒸軟咗佢之後咧就可以剪啦，剪到啱 size，一陣間就炸魚頭就隨便炸埋佢。咁啊有啲冬菇啦，有啲大葱，前半橛綠色嗰部分咧我切碎佢，就愛嚟我今晚話都會打邊爐啊嘛，咁嗰啲就愛嚟做點醬汁用啦。咁啊後面白色呢橛咧就愛嚟煮魚頭啦。咁啊啲乾葱呢度3粒，咁啊開邊得啦。咁啊蒜頭有幾粒，葱薑，咁啊個炸豆腐。咁另外咧就有啲芫茜，咁而家溫水浸住佢，一陣間用。咁啊準備咧就將啲魚頭炸一炸佢。咁你做魚頭煲你唔炸佢咧就唔好食嘅。咁雖然炸就唔係太健康，咁就算啦，間唔中一次啦。咁炸之前咧就喺個面度就撲少少粉啦。咁啊係炸之前都撲喎，因為如果太早撲咧，佢就會水流流咧，結果亦都係等於嘥氣嘅。咁啊燒熱咗鑊油啦。咁基本上因為唔係炸到佢熟㗎，咁所以咧就我炸香個表面就 OK 㗎啦。嗰個目的都係最主要炸香表面，咁樣煮個魚頭煲嘅時候，咁啊香口少少，同埋唔會散咯。因為煮嘅時候就好似類似係一個，因為我預咗會打邊爐啊嘛，咁所以就會濕啲嘅，咁啊有少少湯嘅成分啦。咁所以如果冇炸過佢咧，就兩嘢就散晒㗎啦。咁啊稍炸到咁嘅樣就 OK 㗎啦。目的純粹都係燒嘅，即係西餐嘅術語，鎖住佢咯。咁啊炸到咁上下，差不多啦，咁可以撈起。咁啊順手炸埋啲枝竹啦噃。枝竹唔好太猛火啊，好易燶噶，收翻慢少少個火。但係啲魚頭、魚腩同埋啲枝竹就炸起晒啦。整個煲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幾種做法嘅，一種咧就係我會起鑊，咁就開始就煮個類似嘅汁咁樣啦。咁你可以煮好晒啲汁，即係煮到差唔多就連埋啲魚頭擺埋落一齊炒一炒佢啊，兜佢啊，整結晒佢先落個煲。咁然之後咧就等佢一煮熱咪上台咯。咁呢個就好出邊即係菜館嘅做法嚟嘅。
咁但係因為我今晚就準備打邊爐嘅形式，咁所以咧我有少少唔同啫。咁就打邊爐要水多啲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就做法就會係將魚頭擺入呢個煲度先，跟住咧我就會煮翻一個汁，類似汁嗰啲嘢，就稀少少嘅，就淋上面，跟住一滾打邊爐咁樣食啦。咁我就會用呢個做法，咁所以我就會將魚頭擺落個煲度。咁但係咧我就唔會就咁擺落去喎，我擺少少葱喺底，因為費事一陣間燒燶佢啦。咁就將啲魚頭咧就鋪翻晒上面啦，個魚膠。咁啊，首先燒住隻鑊啦，落薑落去，落埋啲乾葱。咁啊，將啲燒肉抌埋落去，爆香佢。咁頭先有啲蒜頭咧，我喺炸魚嘅時候順便炸一炸佢㗎。咁啊，而家可以擺埋落去，有冬菇、豆腐、調酒。咁你可以落水嘅，咁我落啲雞湯，咁就有啲枝竹擺埋落去炆。咁你睇落咧個煲可能唔夠大嘅，咁啊唔緊要啦，我唔係一定要倒晒落去㗎嘛，倒住一部分食住啲先，轉頭咁上下咪又倒啲落去咯。咁呢個就係打邊爐嘅做法咯。加多少少水。冚一冚蓋，跟住咧就可以校一校味啦。嗱，如果唔係用打邊爐形式咧，其實啲魚頭而家都可以落噶咯，跟住打個芡汁，咁啊擺翻落個煲度，咁啊跟住煮乾個煲就食得噶啦。咁但係因為打邊爐形式，我唔想咁快擺啲魚頭落去煮啊，一嚟要水多少少啦，咁二嚟就係太快煮啲魚頭爛晒咯。咁啊落少少生抽，識得老抽。搞都識嘅，蠔油，少少胡椒，少少糖，少調味，咁又可以試一試味。咁啊再冚一冚佢，等啲枝竹焗腍少少，咁啊2分零鐘得㗎啦。稍落個生粉芡落去，落埋啲葱，咁跟住就可以將呢啲嘢撈過隔離個煲度啦。咁跟住呢一煲咧，成煲就拎出去廳，跟住開火煮翻熱佢，打邊爐咁食，搞掂，令佢靚仔啲，加啲芫茜啦。哇！你睇下，好正喎！咁啊要即食噶咯噃，一路食佢，咁啊跟住需要咪加翻啲水或者加翻啲湯，咁啊可以落其他嘢食咯。咁啊今日都有好多海鮮喎，有啲打甲啦、花蟹啦、元貝啦、墨魚啦。咁啊，少少牛肉，咁啊當然唔少得菜啦，咁啊相當豐富喎。咁啊食到咁，你睇下好正喎。咁呢啲一路撩嚟食，食到咁上下，中意嘅咪加啲上湯或者加啲水，咁跟住咪可以打邊爐咯。即係同出邊食羊腩煲異曲同工啦，真係好正㗎。